嗱，我哋睇一套咧就中澳春城中高層，佢最高咧就18樓，呢個係中間樓層。嗱，入門咧就貴咧就已經有啦。呢套房咧就我個人認為佢就結合咗中西日啊。咁廚房呢邊咧佢就帶有歐式咁嘅風格。嗱，咁地磚嘅顏色同埋餐台啊呢啲啊梳化呢啲咧就偏向日系風嘅。我哋就望小區啊，咁面積咧就113.38，三房兩廳兩衛。睇下呢個就3段式嘅洗手間。呢個房間都係日嘅風格。加埋仲有一個咧就呢個仲有一個細嘅房間。咁之前可能呢邊佢就做咗個衣帽間啦，睇埋睇電影就擺咗兩張梳化。主人房呢度咁大嘅衣櫃入邊仲有浴缸。咁如果即係咁嘅裝修風格你中意嘅就 call 我啊。呢套房嘅保養其他各方面有9.5成新加上佢又會喺小區中間，呢套房係 OK 嘅，有興趣 call 我係咁，拜拜。